Hello，大家好，今日揾啲話題炒作下啦。我最近睇到段片，就講緊有班年青人喺觀塘海濱公園度喺公廁度玩啦，係啦。咁我唔知係咪對我嘅提示啦，提示即係可能係對我嘅提示嚟，暗示係對我暗示，可能呢就叫我不如我估啊，可能性就係叫我不如你翻 HKDI 讀書，跟住然之後呢，就放咗學啦，咁咪同啲女去官賓度搞嘢咯，就係咁樣啦，係咪先嗱？如果即係我對佢哋嘅善意嘅提醒呢，其實我都我作為一個前輩，作為一個長輩啦，咁要一個後輩去提醒我，係啦。咁即係意思，即係講緊佢係叻過我啦，係啦。咁點解佢會咁做呢？係啦，我又唔知點解喎，係啦，即係你即係基本上我喺香港呢個情況都係基本上就係會遇到呢個情況咯，當我傻咯，係啦。我傻都唔係問題嘅，我要去等醫生開張白卡俾我，我就會會證明，即係醫生咯。等醫生證明我係有攞張白卡啦，咁我咪傻咯，我傻咗啦，咪翻嚟同你讀書咯。係啊，就係咁玩啫嘛，即係你想同我玩呢個遊戲啊嘛，係咪？係啦，咁同埋你哋嗰個佈局咧，唔係，所以我都真係要多謝你嘅。提醒我，即係同條女唔一定去爆房嘅，可以去公廁度解決嘅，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咧，我行到埋去攞咧，又另一回事喎，係啦，係咪先？係咪啊？啲女點諗？啲女咧就淨係覺得係俾你哋傳到我個人設，就係我中學咁樣，就冇乜所謂，係啦，即係當我係女嘅行為咁樣，係啦。咁當然啦，我中學嗰時就嘅依個行為啦，屌係咪先？咁都係唔會變噶嘛，咁多年係咯，係。其實我都唔需要同你解釋咁多嘢，即係你哋只會企你自己認知嘅邏輯度去睇嘢，係啦。咁但係我作為一個我嚟緊係教 YouTube 拍片啊嘛，要出名啊嘛。咁呢件事我梗係要講一講啊，即係我多謝你提醒我可以去公廁度解決呢個生理需要啲問題嘅，係啦。咁我冇錢，其實我智商嘅程度都正常人一樣嘅，係啦。我解釋啦，即係因為我唔想對你哋唔係要，因為我要出名，我要解釋啊，費事你撇除你對我嘅疑慮啊，係啦，因為時間。